上位啲編賣泰國新年快樂！今年泰國旅遊局為咗慶祝潑水節，增添咗一個全新嘅項目，就係響朱拉5路嗰度舉辦咗 International Amazing Splash 2023。佢嘅特點係國際性潑水節，集齊咗泰國、中國、印度、日本同埋韓國5大國家嘅慶祝方式，俾我哋一次過體驗晒。首先就有呢5個國家嘅花車遊行。睇完開幕典禮，我哋就即刻進入 Activity Zone。哇！竟然潑啲泥漿過嚟！不過總好過俾佢哋當頭淋咁大桶泥漿落嚟嘅。除咗射水槍，小朋友都可以直接跳入呢個水池入邊搞。印度嘅都有準備一啲顏色粉俾大家搽喺個面上。哇！呢個大水池咁多泡泡嘅，唔怪得之吸引咁多人啦！我睇到都好想即刻跳落去搞啊！潑水節梗係唔少得浴佛啦。如果你唔想搞水整濕晒啲衫，其實係可以到呢個乾嘅地區嘅。呢度有好多檔口可以俾你免費試做一啲泰國嘅手工作品。例如佢哋會有人教你將花同埋葉嘅顏色染喺呢個布袋上高，做完咗你可以免費攞呢個布袋返屋企㗎。呢個係俾你一個皮影戲人嘅公仔，跟住你可以有顏色，佢幫你做成 keychain 當做紀念品。除咗手工，呢度都可以免費俾你試食烤車。呢度都有好多檔賣嘢食嘅。仲有一啲檔口賣衫、包包、裝飾、首飾等等。呢個 event 係到4月15號嘅，有興趣嚟嘅朋友，你仲有聽日同後日2日可以嚟。再次祝大家 Happy Songkran Day！